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一個心中大橋橋頭堡嘅一個物業單位入邊嘅話咧，就係可以俾我哋呢邊個自己住啦，或者你唔住嘅話咧，收租都係冇問題噶。咁啊，萬豪酒店嘅子公司作為一個經營管理，咁單位入邊嘅話咧，嗱，我而家身處咧單位嘅現場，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已經係全部都係現樓交急。咁你門口位置大家見到咧，就係呢個門口位啦。咁啊，上邊咧就係我哋而家樓宇上嘅一個嗰個情況啦。做好晒噶啦，全部都現樓狀態，係啦。咁啊，單位邊個咧可以感受得到佢嗰個叫做係現場嘅環境啦。OK， 我哋而家試入去單位邊啦，門口咧就類似我哋酒店式嘅一個咁嘅入戶嘅水族線啦。OK， 咁咧呢個正門口咧而家非常之大氣嘅個 lobby， 入到嚟呢邊都可以感受得到嗱，酒店大堂嘅一個 design 就係咁樣個 design 嚟嘅，即係佢係住宅式嘅一個叫做我哋嘅一個叫做係 serve apartment 單位，係可以係嗱，比如呢啲咁嘅 lobby 啦，係酒店嘅一個大堂標準啦。咁有朋友 check in 嘅話咧，同埋都喺呢個位置等一等啦，係啦，全部都係用翻晒好名貴嘅一個石啦，去做呢個打雕琢嘅。咁咧單位入邊嘅話咧，你見到啲全部都係用萬豪酒店嘅標準去做出嚟嘅。所以大家如果係想話單位，如果單位入邊嘅話你唔住，就會有萬豪酒店嘅公司幫你做呢種叫做經營管理啦。咁咧佢呢邊嘅話咧，所見到都係咁樣嘅一個入門位置啦。我哋嘅一個大堂。OK， 咁我啱隨着我哋呢樣嘢嘅話咧，我哋去翻上邊去直接體驗一下電梯位置。OK， 上旋 OK， 公共部分呢個就係單位公共部分，感受下。嗱，呢個就係電梯位置。關門請正體。你所見到嘅呢個就係個單位嘅一個電梯啦，全部㗎啦。我睇翻出嚟呢邊嘅話咧，其實小區大門口，張大嘅大門口。OK。酒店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酒店式嘅 lobby 啦，可以感受一下，非常之靚。所以佢點解賣得貴嘅原因就係話佢啲大堂做工全部做得好好，所以大家好認同，導致咗大家都好認同呢個單位。下邊嘅一個水浴線。一涼亭，呢個就係 lobby 非常大，一樓 lobby， 仲有一個咁樣一個好似宴會廳嘅一個地方啦，一樓成班 friend 過嚟呢邊亦都有地方可以俾大家去體驗。OK， 一樓嘅一個大堂，央球室，正式嘅一個一樓大堂位，啲全部做得好細緻。OK。好，咁
咁我哋呢邊嚟到單位嘅一個現場啦，咁個單位邊個大家可以感受得到嘅話咧，我哋而家就喺我哋嘅一個單位10座嘅現場環境入邊，咁望翻出去個 view 咧係呢個 view 嘅，睇到遠處嘅我哋嘅河景啦。咁我哋呢邊大概陽台位置咧，呢個係700尺嘅單位，陽台位置係咁樣嘅位置嘅，咁可以感受得到嘅呢個整體嘅空間係喺呢個位置坐住喺度睇翻出去嘅景觀，其實都係好寫意嘅。OK， 咁單位入邊嘅話咧700尺。可以做到一房一廳啦，可以感受一下一房一廳嘅整體空間係咁樣嘅。跟住最緊要就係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單位入邊嘅話咧，呢個咁嘅單位咧，直接到市邊嘅話咧係比較多人去 book 嘅，因為畢竟係類似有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位置啦，好似有一個叫做吧台位啦。咁呢度點解咁多人 book 咧？個核心關鍵點咧就係話，其實呢度到市邊亦都會有一個旅遊點啦。好多人會過嚟呢邊去旅遊，咁會 book 呢啲單位入邊過嚟住一晚，咁樣嘅話咧，咁呢啲佢嘅 design 啊，咁都係計個數嘅，又係一定嘅客流量啦，咁佢先萬豪酒店嘅子公司先會過嚟呢邊去做呢個經營管理啦。咁我可以感受一下整體嘅一個單位嘅 design 啊，呢個就係700尺嘅單位，咁我覺得其實都係整體嚟講環境都係唔錯嘅。OK， 咁我哋呢邊等陣間咧，我哋都會去翻我哋嘅。去到嗰個積咧係另外一個積嘅，咁去到係800尺個單位，呢個就係700尺。OK，咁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係單位嘅一個2房啦，800尺左右嘅面積。咁我哋見到一樣嘢咧，亦都係喺陽台位置。咁睇翻出嚟嘅話咧，其實個陽台入邊係非常之大嘅，大陽台嘅一個 design 啦。咁望翻出嚟對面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係啦，成個景觀係望到我哋嘅濕地，對面亦都係河景啦，河景單位嘅住宅下邊嘅一個園林綠化，好大個陽台，亦都係到時一家人過嚟呢邊住比較多嘅單位嘅設計，可以咁樣喺依度望翻出去景觀，再去翻出嚟嘅話咧，大家見到咧單位入邊係嘅一個叫做咁樣嘅廳位置，咁樣嘅設計，佢呢邊一個廳位置咧。呢個少少嘅咧，就會係呢邊嘅位置係直接係一個 U 型嘅一個叫做係廚房，喺個飯廳位置，係啦，咁嘅設計可以感受一下。單位入邊嘅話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咁嘅 design 係咁樣嘅 design。可以感受下，咁望翻出去呢個位置都係睇到我哋嘅一個河景，跟住可以睇翻下出嚟呢邊就係一個客房嚟嘅，呢邊係一個洗手間，跟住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呢邊嘅一個遠處咧，其實都睇到我哋嘅一個公園河景。OK，呢個就係我哋嘅2房嘅 design。如果大家對單位有興趣，都可以 PM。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117方嘅一個5房單位 design，呢個單位邊個咧望到入嚟呢邊個咧，大家可以感受得到咧，佢呢度咧個設計咧就係會比較於有個橫廳設計，呢個位置可以做間房嘅，佢就將佢打通開出嚟嘅話咧，做一個好大嘅橫廳，出嚟嘅話咧個感覺咧非常之舒適可以感受一下喺呢度望翻出嚟個 view 咧視覺效果咧係一個大橫廳嘅 design， 去翻呢個位咧，大家見到咧飯廳位置，你見到整個感覺係唔一樣嘅 L 型嘅 open kitchen 啦。我哋呢邊嘅話咧有一個係去翻出嚟呢個位咧，大家見到咧都係咁樣嘅一個設計。OK，南北對流啦。最緊要就係話你睇翻喺呢度遠處望翻晒出嚟個 view 咧，推開窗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一個成個光景啦，呢個 view 真係好正。如果大家係需要係光景嘅，呢個景觀咧係無敵嘅。我哋而家身處於係20幾樓嘅感覺啦，望出去景觀咧就係成個光景係望晒。喺呢個位置見翻出嚟成個廳嘅位置咧，都係好大嘅，去感受一下。呢邊嘅一個整體嘅感覺啦。OK。我再睇翻個房間嘅 design，呢邊嘅話咧係去翻呢個位一個洗手間啦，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書房。書房嘅話咧望翻出去嘅話咧個 view 咧都係呢個 view OK，
去翻出嚟，跟住客房 ，OK， 再去翻出嚟，書房、衣帽間，跟住望到出嚟嘅遠景咧，就係呢個遠景啦。佢因為而家成個盤咧，仲有30零套左右呢啲 apartment 單位，咁咧都係清盤狀態。如果大家對單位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可以 PM 翻我哋呢邊嘅，咁我哋呢邊可以發上嚟資料俾你哋啊。跟住有興趣實地睇樓 ，OK。我哋嚟到單位入邊一個2000尺嘅單位入邊，9座嘅，我哋呢邊可以感受得到我哋呢嘅10幾米嘅一個大陽台。咁咧呢個位置望出去個 view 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一個叫做係公園景啦，成個公園景望晒。咁咧嗰邊都會有相應嘅地鐵，樓下就有地鐵18號線。咁咧呢邊咧正面望到我哋嘅一個深東大橋橋頭堡位置啦。喺呢度直接一上橋就翻到我哋嘅寶安同埋我哋嘅一個深圳灣入邊啦。咁咧呢係一個非常大嘅一個 design 咧，非常大嘅廳位置 design。咁我哋呢邊可以感受得到佢嘅一個整體嘅空間感啦，係啦。咁如果係喺呢個位置嗱，望翻出嚟嘅一個做一個衣帽間，好靚嘅衣帽間啦。咁咧呢邊嘅話咧，做個客房，呢邊嘅話咧就係我主人房嘅一個叫做係臥室啦，獨立洗手間去感受一下。咁咧單位入邊嘅話咧，就係呢個主人房 view 咧，其實都係可以去到好靚嘅遠處景觀啦，冇遮擋。咁我哋呢邊嘅設計方面咧，都比較現代化，衣架啦、包包位啦，咁啊呢啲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嗱，我哋感受一下，而家呢一個叫做係飯廳位，呢個係2個客廳，呢個咧都係有一個接待室。咁咧睇下點樣設計啦。呢個位置成班 friend 過嚟呢邊食個雪卡，飲杯紅酒，嘆下人生，寫意咁樣去傾談一下。嗱，呢個位置入邊係飯廳，非常之大㗎嚇，門口入邊入嚟。咁咧單位入邊嘅話咧，入翻嚟呢個位置咧，會有一個我哋嘅一個比較大型嘅一個廚房 L 型嘅一個 U 型廚房位置。OK， 咁去翻呢個位置入邊嘅話咧，就係客房、書房嚟嘅。呢邊嘅話咧，亦都有我哋嘅一個另一個主人房。OK， 去感受一下。嗱，呢個主人房入邊嘅話咧，就係話係會比較長型少少嘅。咁樣嘅一個 design， 跟住咧連住我哋陽台，咁呢邊咧有埋綠光嘅。嗱，呢個衣帽間 ，OK。你而家呢邊望翻出去個 view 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嘅一個光景啦。OK， 有興趣 PM 啊？